弟兄姊妹早晨，好開心咧！今日有機會嚟到呢度同大家見面啊！可能有啲都係第一次見面，不過我相信咧，你哋之前可能或者都聽過我哋嘅消息，或者有為過我哋祈禱嘅。因為咧，我同埋我先生咧，我哋嘅代號叫做甩碌夫婦，係咪有少少熟悉啊？係啦，咁好開心啦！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宣道會嘅會友啦，咁所以我咧其實由中學開始咧就不斷咁樣咧接觸即係宣教嘅事啦，去差傳祈禱會啦，聽宣教士分享啦，甚至去訪宣啦。咁所以我相信你哋都同我一樣，對宣教應該一啲都唔陌生啊，係咪？我一嚟到就見到有張訪宣嘅海報啦，係嘛？大家應該好熟悉。但係咧，我想問，即係諗起宣教，你會諗起啲咩咧？你有冇諗到宣教同你有咩關係咧？同你嘅信仰又有咩關係咧？可能你一諗起宣教就會諗起我哋有好多支持嘅宣教士清心啊，或者好似柬埔寨嘅有邊個啊？張永祥夫婦啦，係咪？咁巴西嘅咧？張志威夫婦啦，台灣嘅咧，甩碌夫婦啦，係咪？係啦，可能咧你會即刻諗起呢啲咧離開咗香港去咗外地宣教嘅宣教士，佢哋可能做緊唔同嘅工作，但係咧我想講宣教咧其實唔係淨係宣教士嘅事情，宣教咧係上帝俾教會嘅使命，係俾整個教會嘅使命，係你係我都有份嘅一個使命。好多唔係做宣教士或者佢嘅職稱唔係叫做宣教士嘅人咧，其實都係屬於宣教嘅團隊嘅。譬如咧，有啲人係會為一啲世界唔同種族嘅福音需要祈禱啦，有啲人會編寫呢啲祈禱資料俾人祈禱啦。有啲人咧可能佢會奉獻金錢支持宣教工作啦。有啲人佢會參與短宣啦，親身去探宣教士啦。有啲人咧可能會開辦一啲宣教嘅課程。希望咧推動更加多人咧認識世界唔同人嘅需要，有啲人幫呢啲課程出 poster 啦，係咪？出張海報啦？呢啲人全部做緊嘅嘢咧，其實都係參與緊宣教喎。咁弟兄姊妹，你又有冇參與緊宣教咧？宣教唔單單係宣教士嘅事情，而係整個教會嘅使命，每一個信徒咧都可以一齊參與㗎。盼望呢，我哋今日一齊透過我哋要睇嘅經文裏面描述咗一個異象，係一個關於天國嘅異象。我哋希望呢，今日能夠透過呢段經文呢，再次反思宣教同我哋嘅關係。我哋先一齊有個祈禱啊！親愛主，感謝你感謝你招聚我哋聚集喺呢度，讓我哋有機會一齊嚟敬拜你。主，你係榮耀嘅主，你係配得萬族萬民嚟敬拜嘅主。求你嘅靈呢喺我哋當中運行喺我哋當中，求你親自開我哋嘅耳朵，叫我哋聽見你想透過經文啟示我哋嘅信息。求你咧開我哋嘅眼睛，叫我哋都睇見你所睇見嘅呢個世界有啲咩需要。求你咧觸摸我哋嘅心，叫我哋咧都貼近你嘅心，更加能夠體會你自己對靈魂嘅嗰份着緊。求主你親自與我哋同在，率領以下落嚟嘅時間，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先同大家咧分享一次咧我去一個營會嘅經歷啦。咁嗰個營會叫做青年宣教大會，35歲以下嘅人先去得嘅。咁我咧就係11年前去嘅。咁喺2014年嘅時候咧，我去嗰個營會4日3夜喺烏溪沙，即係馬鞍山嗰邊舉行嘅。咁4日3夜嘅營會，請問你會點樣執你嘅行裝咧？會唔會帶篋啊？大家？我就冇帶篋啦，因為當年好年輕啊嘛，我就孭背囊，咁啊盡量簡便啦。有咁薄嘅衫就帶咁薄啦，即係費事個背囊重揼揼咁樣。咁我收到咧，營會大會咧就 send 咗個電郵俾我，就同我講我哋第3晚咧會有一個民族敬拜晚會喎。如果你屋企有民族服，你都可以帶埋嚟啊，到時可以一齊着啊咁。如果係你收到呢個 email， 你會唔會執套民族衫落去啊？
哇，好乖喎！見到大家有點頭喎，你哋真係好乖，我就冇啦。當時咧我就諗其實我有啲民族服嘅，即係去短宣買嘅，咁佢可能係啲長嘅，又繡咗啲民族繡花嗰啲啦。咁我就諗嗰啲咁重揼揼又漏爆，然後我個背囊已經冇乜位啦，係咪？跟住同埋孭過去，即係着得嗰一晚啫喎，咁樣咁咧。同埋咧，因為我係住洪水橋嘅，當時即係屯門元朗嗰邊，當時屯馬線係未開通嘅，所以我去烏溪沙咧係要轉3程車嘅，前後可能2個幾鐘先去到。我就諗，即係拎住嗰件民族服都好辛苦，都係唔好帶啦。佢話你可以帶啫嘛，冇話你一定要帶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就冇帶。咁但係咧，我去到嗰晚咧，我就發現原來有好多人咧都好似在座各位咧咁乖嘅，佢就帶咗。有啲人咧就着住和服啦，日本嗰啲；有啲人咧就着住韓國嗰啲蓬蓬嗰啲韓服啦。跟住咧有啲人咧就着印度西施咁樣，有啲叮叮當當、零零冧冧咁樣啦，好靚咁樣啦。跟住咧仲有啲人咧戴咗中東嘅穆斯林嗰啲帽啦，有啲人咧就攞塊豹紋嘅皮咧摟住，就扮一啲非洲嘅部落咁樣喎。咁咧我哋就大家一齊喺嗰度敬拜神。當刻咧我就好震撼，好感動。我覺得哇，原來可以同唔同民族唔同國籍嘅人一齊敬拜同一位主，係咁美好噶。嗰個情景咧就讓我諗起我哋今日頭先主席啱啱為我哋讀嘅呢段經文啊。呢段經文咧我一路都認識嘅，但係咧嗰一刻我先第一次真正感受到原來嗰個景象係咁嘅。之後我觀看見到有好多人，冇人能夠數到嘅咁多人，係從各邦國、各支派、各民族、各語言嚟嘅。呢個係約翰寫喺啟示錄裏面嘅一個異象。呢個異象呢，其實應該唔難嘅，大家應該明嘅。佢其實就係講緊一個即係萬國萬民一齊嚟敬拜嘅異象。呢個異象呢，揭示咗俾我哋睇一個天國嘅現實係點。呢個萬國萬民敬拜會，佢哋係喺邊個面前敬拜啊？佢哋話佢企喺寶座前面。咁大家知道佢寶座唔係真係話呢度有張凳，我就敬拜張凳啦，並唔係咁嘅意思。因為咧啟示錄係天啟文學啦，佢裏面用咗好多象徵符號嘅，所以咧呢個寶座係象徵乜嘢啊？邊個坐喺寶座上面㗎？神啦，係啦。當時咧約翰呢個啟示錄咧係寫俾第1世紀嘅信徒嘅。咁當時嘅信徒咧好明白嘅，因為佢哋嘅國家咧係俾羅馬帝國統治緊嘅。羅馬帝國咧係有皇帝嘅，就唔係行特首啊或者即係國家主席呢啲制度嘅，佢係有皇帝嘅，只有皇帝先可以坐喺寶座上面。所以咧呢度嘅象徵意思就係講緊佢哋敬拜嘅係喺天上面作王掌權嘅嗰一位，就係我哋嘅上帝。然後咧，除咗寶座之外，另一個咧就係羔羊啦。請問羔羊係象徵乜嘢？如果對第1世紀嘅信徒猶太人嚟講，對佢哋嚟講最熟悉嘅羔羊嘅故事係乜嘢？翻返去舊約出埃及記嗰度，記唔記得？喺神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咪有10災嘅？第10災係咩啊？殺長子之災。係啦，當時咧神就係叫佢哋殺一隻羔羊，將羔羊嘅血搽喺門楣門框上面，咁樣就點啊？滅命嘅天使就唔會入去嘛，就保護咗以色列人，所以以色列人嘅長子係冇死到嘅，係咪啊？所以咧羔羊咧係象徵緊拯救，係呢個羔羊係犧牲咗自己拯救咗以色列人嘅嗰一位。咁而家我哋知道啦，邊一個係呢個逾越節嘅羔羊啊？主耶穌基督，係啦，主耶穌就係嗰位犧牲自己拯救我哋嘅嗰位。呢兩個都好簡單，寶座同羔羊都好簡單。但係我想問下大家，身穿白衣係代表咩咧？今日有冇人着白色衫啊？有啦，歡迎你可以加入萬國萬民讚美會啦，係咪咁啊？其他冇着白色衫就 sorry， 你唔可以嚟啦，係咪咁啊？唔係咁啦，當然白衣都係一種象徵。咁我哋要明白咧，我哋要睇下上下文。原來咧喺下文咧13至14節，即刻就有人問啦，呢啲着白色衫嘅係邊個啊？喺邊度嚟噶？跟住有人答佢，原來第14節話呢啲着白色衫嘅人咧係喺大患難嗰度出嚟噶。佢哋曾經用羔羊嘅血將衣裳洗白淨咗，即係話呢班着白衣嘅人係象徵緊蒙羔羊拯救嘅嗰班人啦，即係我哋在座每一位都係啦，係咪？咁
大患難又係咩意思呢？咁又要睇翻上文咯。上文第6章9至11節有講，佢話呢，有一啲為神嘅道並為作見證被殺嘅人嘅靈魂。嗰個圈係錯咗位嘅，不過唔緊要，係圈住被殺嘅。咁呢，佢就話有白衣賜俾佢哋啊。所以呢，原來今日我哋睇嗰個敬拜讚美會嗰啲主角，嗰啲白衣人呢，唔係，即係個主角當然係神啦，即係圍住神敬拜嗰班白衣人呢，就係呢度所講為神嘅道為作見證被殺嘅人啊。被殺喎，當時即係大患難對第一世紀嘅信徒嚟講呢，係好熟悉嘅，即係好平常嘅一個事情嚟嘅。因為大家知道初代教會基督徒係即係備受逼迫噶嘛，羅馬皇帝會逼迫佢哋啦。如果你話你自己信耶穌，可能你會俾人拉去坐監啦，拉去殺頭啦，甚至咧係用好多唔同嘅酷刑，希望令你放棄你嘅信仰啦咁樣。而且咧，因為羅馬帝國係崇尚君王崇拜嘅，咁唔拜即係羅馬皇帝嘅基督徒，咪俾人歧視咯。所以佢哋咧係好弱勢嘅一個群體，所以佢哋係經歷好多呢啲患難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呢段經文咧，正正坐落喺呢啲患難嘅後邊。我哋睇翻我哋今日嗰段經文，一開始第9節第一個字就係話此後嘛。前面佢係承接緊上文講好多嘅患難，咁嗰度有唔同嘅即係啟示錄裏面有7印啦，即係當嗰啲印即係封印啦打開嘅時候，有唔同嘅患難出嚟，包括可能有戰爭啦、有饑荒啦、有瘟疫啦、有死亡啦、有地震啦，好多嘅患難。呢段經文正正係坐落喺一大堆嘅患難後面，所以如果你想象將啟示錄拍成電影嘅話咧，就係一套災難電影啦。你就見到個鏡頭裏面充滿住即係人嘅哭喊聲啦，可能係有好多退換拜亞戰爭後面嘅一啲殘骸啦，跟住烽煙四起啦，血流成河啦，好多人抱住自己嘅即係家人嘅屍體喺度喊啦，有好多人仲喺度走啦、避難啦咁樣。然後突然間鏡頭一轉，你就入咗一間教堂裏面，有彩繪玻璃，有陽光射入嚟，好溫暖、好安靜、好平和。然後有一班好純潔、着住白色衫嘅人就喺度唱詩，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咁樣。覺唔覺得好格格不入啊？成件事呢個正正就係經文想帶俾我哋嘅感覺啊！你就想象佢好似一個平衡空間咁，嗰邊就打晒仗，呢邊就好開心慶祝，係咪啊？好似咧出面有幾多苦難都唔關我事咁，係咪啊？但係唔係喎，原來呢兩個平衡時空，即係同一班人經歷緊，都係着白衣嘅人，同時敬拜緊，同時佢又經歷緊嗰啲患難喎。約翰咁樣寫咧，就係想俾我哋知道，原來咧。呢個世界有兩個現實嘅，係真係有平衡時空嘅。一個係我哋眼前嘅現實，一個係天國嘅現實。眼前嘅現實係短暫嘅，天國嘅現實係永恆嘅。兩個現實可能你經歷嘅嘢係唔一樣嘅，甚至可能差好遠嘅。但係咧，呢個正正就係約翰想俾我哋睇到嘅嘢。佢鼓勵當時嘅信徒，係啊，你眼前好多艱難，好多逼迫，好痛苦，但係我哋睇遠啲，睇下天國嗰個現實。就帶俾我哋有盼望，有安慰。約翰鼓勵佢哋，我哋為呢個天國嘅現實而活，所以我哋敬拜天上面寶座嗰位君王，而唔係敬拜地上面嗰位寶座嘅君王。所以我哋唔好喺眼前嘅現實妥協。約翰就係想同第一世紀嘅信徒講呢啲嘢。好啦，經文已經解釋完畢啦，應該好清楚啦，好簡單。咁同我哋有咩關係呢？進入到第二部分，大家有冇見過異象啊？有冇人見過異象啊？異象呢係應該會影響我哋嘅抉擇嘅，嗰啲先叫異象。異象有幾個特質嘅。首先第一，佢應該係一幅圖畫或者一個景象係你睇見嘅。咁啊，第二個特質就係呢個圖畫咧，並唔係你自己諗出嚟嘅，係人哋俾你睇到嘅，即係我自己諗出嚟幻想啊，隔籬有一個人陪住我一齊敬拜，呢個係我嘅想象，呢個唔係異象，係我嘅幻想咁樣，咁係我嘅錯覺，唔係異象。咁異象係人哋俾你見到嘅，神俾你見到嘅，而呢個異象裏面咧，應該係有一個 message 嘅，有一個信息嘅，想俾你知道一啲嘢，而呢個信息咧係
會改變你嘅價值觀嘅，佢會想你有一啲行動回應嘅，想你有一啲改變嘅。我喺現實裏面咧諗到有一樣嘢，佢嘅性質係有啲似意象嘅，可以用嚟做類比嘅，就係廣告啦。佢就係一幅圖畫，係有人特登想俾你見到嘅，裏面有個信息嘅，佢想改變你一啲行為同埋價值觀嘅。譬如好似最右邊呢幅啦，你覺得呢個廣告係賣緊乜嘢啊？最右邊喎，呢邊喎，右邊呢個係啦，減肥產品、瘦身產品，冇錯啦。佢想話俾你聽一個咩信息啊？嚟加入我哋啦，使用我哋嘅產品啦，你都可以輕鬆變得好瘦噶，係咪啊？咁佢想改變你乜嘢價值觀啊？你睇得多，本來可能我對自己都好滿意嘅，睇得多之後就覺得我好似真係有啲肥喎，咁係咪？佢想話俾你聽，瘦就係靚咯。佢想改變你審美嘅觀念，然後咧佢想你有個行動嘅，就係買佢嘅產品啦，係咪啊？而且咧呢啲廣告咧，仲有一樣嘢都同我哋頭先睇嘅意象有啲相似，就係佢都有啲象徵嘅。譬如中間嗰幅你見唔見到好多星星喺度閃啊？佢就係象徵緊，如果你考得好，你嘅人生就充滿光輝啦，係咪啊？就成功啦，行路都有陣風咁啦，係咪啊？最右邊嗰個把遮象徵乜嘢啊？就係保護咯。頭先我聽到有人話係保險嘅廣告，冇錯。你一睇就知啦，其實都咁細粒，啲字你都睇唔到，但係你一睇到把遮，佢就象徵一種保護，冇錯，佢就係一個保險廣告。如果我哋真係相信咗呢個意象背後所傳達嘅信息，相信咗或者俾佢影響咗我嘅價值觀，可能我哋就會有啲行動回應啦。我哋就會打右下角，可能大家見唔到右下角有個電話，你可以打俾呢個補習名師報名咁樣啦。咁你就會有啲行動回應啦。約翰都係一樣啊，佢寫低佢所見到嘅異象咧，佢唔係想你睇完就算啦，佢唔係想大家當可能睇套戲咁，佢唔係想即係攞票房，佢係想你哋睇完，你哋嘅生命都會有所改變。佢想我哋都一樣，好似佢咁，可以為天國嘅呢個現實而活啊！佢都想我哋人生做嘅每一個抉擇係取決於呢個天國嘅現實啊！不過咧，事實睇完聖經啟示錄異象嘅人，未必個個都真係會回應呢個異象，為永恆而活嘅。點解咧？我諗到嘅原因啦，唔知係咪都可能係你覺得嘅原因啦，就係咧，我哋唔係太願意付代價嘅。其實想唔想瘦啊？想。你信唔信用佢嘅產品可以幫到你啊？信。但係點解你唔買嘅？因為就算食藥，可能都仲要配合飲食啊、運動啊，好辛苦啊，要改變晒我成個生活模式噶，咁係咪啊？點解我哋睇完異象，我哋冇選擇即係為神國嘅現實，即係為天國嘅現實而活嘅咧？因為咧，我哋知道，我哋如果為天國而活咧，我哋係要付代價嘅。哇！如果去訪宣，我要攞假嘅喎。一年有幾多日大假？有數得計喎。我去咗呢度，咪去唔到第二度咯，係咪啊？我去咗呢度，我咪休息唔到咯。要奉獻支持啲宣教士啊！我每個月嘅收入就係咁多啦。如果呢度要用錢，咁我第二度咪要慳翻咯。要為宣教士祈禱，好啊。不過啱啱即係返工真係好辛苦，好攰啊！我都有心無力啦，係咪啊？參與宣教係好好啊，我哋大家都認同啊。不過參與宣教要付代價，呢個就係我哋好多人卻步嘅原因啦。啲着住白色衫嘅人喺度敬拜神，梗係開心啦。但係佢哋同樣經歷大患難，經歷咗大患難之後，佢哋先可以參與嗰個慶典，係咪啊？有啲人咧，因為唔願意付代價，就唔回應天國嘅異象。第二個原因咧，就係眼前咧都有個現實噶，唔好忘記，我哋唔係淨係得天國現實，我哋係同時活喺兩邊噶嘛。眼前呢個現實咧，其實都好真實噶，成日都拉扯住我哋噶。俾大家睇下香港人眼中嘅世界地圖係咁樣嘅，睇到啲咩咧？
德國有香腸啊、啤酒啦，英國有士兵啦。最吸引嘅應該我哋最常去嘅，我估大家都應該係我第二個家啦，見唔見到啊？邊度係我第二個家？日本啦，有好多好嘢食啦，而且啲 yen 仲好抵啦，係咪？好抵唱啦，係咪？係啦，我哋嘅眼前嘅現實就係咁啦。撒旦都好想我哋一直都係咁樣睇呢個世界嘅，繼續吃喝玩樂啦，好開心。但係喺天國嘅現實裏面，神係點樣睇我哋睇嘅世界噶？個世界係咁噶，紅色嘅地方咧就係做基督徒極度危險嘅地方。即係話你唔可以話俾人聽你係基督徒，如果你話俾人聽你係基督徒咧，就會即係有生命嘅危險啦。紫色嘅地方咧係做基督徒十分危險嘅地方，即係排第二危險啦，紅色係第一危險啦。咁你就發現，哇，原來全世界有超過一半嘅地方做基督徒都係危險嘅，係咪啊？然後咧裏面有好多橙色一粒粒嘅點點標誌住嗰啲地方咧，就係一啲難民啊。有出產難民，可能因為天災啦，可能因為戰亂啦，而被逼要離開家園嘅人啊。然後咧，綠色一點點嗰啲咧，就係人口販賣嘅受害者啊。可能有好多人係冇自由嘅，因為佢係俾人販賣當成商品咁樣販賣嘅。原來個世界係咁嘅喎，我哋有冇睇見過呢個世界上面唔同人嘅需要咧？中間長方形白色嗰個框框咧，我哋叫14十支槍。嗰度咧有幾多人未認識福音啊？望唔望到嗰個數字啊？數下有幾多個零啊？個10百千萬、10萬、百萬、千萬、萬萬，即係億啦。31億4千萬嘅人係未認識福音啊！原來喺天國嘅現實裏面咧，個世界係咁嘅，或者咧仲有另一個向度，個世界可以係咁嘅。呢個係威克利夫即係聖經翻譯會嘅一個出嘅一個統計資料啦，就係喺唔同嘅地方仍然有咁多種語言嘅人係等待緊有佢自己嘅母語聖經，佢唔能夠用自己嘅母語嚟到認識神，嚟讀神嘅話語。原來世界可以係咁。好啦，而家大家都睇晒啦，天國嘅現實，請問你願唔願意為佢而活呢？一齊參與宣教好唔好啊？大家係咪？我聽到有人話好喎，感謝主。係啊，我哋咧如果只係睇住眼前嘅現實，嗰個吃喝玩樂，香港人眼中嘅世界咧，冇人會選擇參與宣教嘅。眼前嘅現實或者世界嘅價值咧，會話俾我哋知，宣教呢條路咧係唔值得噶。宣教係一件好冇效益嘅事嚟噶。可能咧有啲人做咗10年啦。唔止呢個人啊，即係唔止呢個宣教士啊，仲有佢背後支持佢嘅教會一齊支持咗佢10年啊，但係工場仍然未有第一個人信主。可能喺一啲創啟地區咧，個宣教士已經去咗6、7年啦，建立關係啦，但係都仍然唔敢話俾人聽佢係基督徒，仍然唔敢同人講耶穌愛你。我哋做聖經翻譯更加明白啦。有一個我哋嘅同工喺非洲，去訓練當地嘅人咧，一齊做聖經翻譯啦，組成一個小組去訓練佢使用電腦，將佢哋嘅母語打入去個電腦度。佢話佢訓練咗呢個母語翻譯員7年，佢仍然分唔清楚 backspace 同埋 delete 呢兩個掣有咩分別。你哋知唔知啊？你哋識用電腦㗎係咪啊？如果我哋淨係睇眼前嘅現實，你就會覺得哇，宣教係一件零效益嘅事啊，零效率啊，好嘥時間啊。如果你淨係睇眼前嘅現實，你就會覺得哇，好沮喪。但係約翰提醒第一代嘅信徒，亦都提醒我哋，係啊，好困難噶，眼前咧好多困難，宣教好困難，好辛苦，可能要抌好多錢落去，好冇效率。但係天國嘅現實提醒我哋，眼前呢個咧係短暫噶，唔好單單睇眼前。我咧未讀神學之前咧係做護士嘅，咁在座有冇人做護士噶？護士係一份點樣嘅工咧？大家覺得可能啲人話好辛苦係咪啊？但係我就會咁形容啦，就係身高量準。做護士咧真係生活無憂噶，因為永遠都有護士嘅空缺噶。醫院係一定唔會炒你噶，係咪啊？你想辭職，佢仲嗌你留低添噶。而且咧真係人工都係好穩定啦咁樣。
咁我以前咧係喺屯門醫院翻工嘅，咁就要輪班工作啦。咁但係咧，我哋咧有一個好處就係咧，我哋一年咧係有25日大假嘅。通常出面啲公司可能得12日啊、18日咁樣啦，我哋係有25日，仲未計咧看完嘢之後仲有補假㗎喎。咁咧，所以其實我都幾中意，最中意嘅就係咧，當我交咗間俾人，然後我翻屋企，我係唔使帶任何嘢翻屋企做噶，唔使好似啲老師咁攞啲簿翻屋企改噶。我收工就係收工噶啦，啲病人嘅問題唔會跟住我翻屋企噶。最正咧就係我喺屯門醫院咧，係距離我屋企都好近。我一大學畢業咧就考咗車，然後我就揸車翻工，只需要5分鐘車程，所以我可以瞓到好晏先出門口喎。然後咧最正就係醫院仲俾我有免費泊車位喎，係嘛？出面啲公司行都行唔嚟啊，所以我好中意呢份工噶。最好嘅就係我個阿爺啊，即係我哋嘅護士長，我哋叫做阿爺啦咁樣。佢咧對我好好，好錫我噶，因為咧佢個女都同我一樣係讀同一間大學嘅 nursing 出身嘅，佢個女都同我一樣係基督徒嚟嘅，所以我每次同佢講啊，我星期六咧想返教會，星期日想返教會啊，同佢講我要調下啲間啊咁樣，佢咧都係應承噶。所以咧我做緊護士嘅時候，我同時可以星期六返教會嘅青少年團契嗰度服侍，同時可以星期日返崇拜啊。係咪一份絕世筍工啊？大家聽完都覺得係咪？係啊，如果我睇嘅係眼前嘅現實咧，我應該會一世留喺嗰度做噶，做到退休噶，唔走噶啦。但係咧有一件事改變咗我嘅想法，就係咧我初初做護士嘅時候，可以喺醫院咧透過一啲渠道咧就優惠價訂購一啲藥物嘅。咁當時啱啱咧出咗子宮頸癌疫苗，啱啱面世嘅啫。咁喺出面打咧要成3-4千蚊一個療程嘅3針，咁好貴啦。咁但係我哋可以咧用差唔多6折嘅價錢，1000零蚊，唔使2000蚊就買到咯。咁於是咧我就即刻聯絡我啲姊妹啦，就話喂，我哋呢度好抵喎，不如買咗翻嚟我幫你哋打啦咁。咁就如是者買咗好多翻嚟擺晒喺屋企個雪櫃度，跟住佢哋就上嚟我屋企打針咁樣喎。咁咧有一個好朋友啦，都係大學嘅朋友嚟嘅。咁我幫佢打完針之後，打晒3針啦，半年嘅療程完咗啦。之後過咗1個禮拜，我就收到佢嘅死訊啦。佢俾人發現咧藏屍喺佢自己屋企嘅衣櫃裏面。當時咧我好震撼，好傷心。我就諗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啊？我哋咁後生，啱啱先至即係進入職場，我哋仲有好多夢想仲未實現，點解會發生咁嘅事啊？如果我做嘅嘢，我幫到我嘅好姊妹一世都冇子宮頸癌，然而佢嘅一世只係有1個禮拜咁短，咁我做嘅嘢有冇價值啊？點解我關注佢身體嘅健康多過關注佢靈魂嘅需要呢？我都唔知佢過咗身之後能唔能夠去到天家，但係我竟然冇向佢去傳福音。我再次咧因着呢件事咧反思。乜嘢係短暫？乜嘢係永恆？眼前嘅現實係短暫嘅，天國嘅現實係永恆嘅。乜嘢先係最重要？呢件事之後咧，我就辭職去咗讀神學。原來咧，弟兄姊妹，當你嘅眼界咧超越咗眼前嘅現實，你睇到天國嘅現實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唔同嘅選擇啊！我哋嘅選擇就反映我哋所相信嘅嘢。我係因為相信聖經裏面啟示嘅呢個天國嘅現實，所以我決定投身宣教嘅行列。所以我決定，我選擇，我要為呢個現實而活，我要為永恆而活，我要投資永恆。最後咧，同大家分享下我踏上咗呢個投資永恆、為永恆而活嘅呢段路之後嘅一啲經歷。咁我同先生咧，2023年咧就出發去台灣啦，為服侍原住民啦。咁我哋開頭咧住喺台北嘅，因為台北有威克里夫嘅辦公室。咁我哋就喺嗰度 settle 啦，即係安頓啦。然後咧就慢慢認識唔同原住民族嘅需要。咁去到差唔多過咗10個月，23年嘅10月咧，我哋就聽到有一個叫做賽夏族嘅需要喎。咁我哋就聽講佢哋想翻譯聖經啦，咁我哋去睇下啦。咁賽夏族咧係一個好少人、好細嘅民族嚟嘅啫。喺台灣咁多個族裏面咧，可能排名第10幾多人嘅啫咁樣啦。咁總共其實得16個政府承認嘅原住民族，佢排第10幾啦咁樣，即係好少人嘅啫。總人數都係得6000人嘅啫，同一間小學嘅人數差唔多咁樣。
咁佢哋咧係相信傳統信仰嘅，佢哋仲有一個矮靈祭，一個咁樣嘅祭典啦。喺佢哋當中咧，只有少過0.1% 嘅人咧係基督徒，而且咧佢哋嘅基督徒咧係會俾其他佢哋自己族嘅人咧睇唔起啦，或者係即係整蠱啦、歧視啦咁樣嘅。咁我哋去到咧呢個塞夏族聚居嘅地方咧，佢哋就即係觀察下佢哋有咩需要啦。咁我哋就發現，哇，嗰個地方叫南莊。咁我哋就發現，哇，當地咧有好多小朋友喎，因為啲家長咧顧住開鋪做生意咧，唔得閒理佢哋喎。然後咧有好多年青人咧就係咁喺條街度遊蕩啦，或者咧去71嗰度蒲啊，我哋叫做，因為咧南莊係一個鄉下地方啦，冇乜啲咩娛樂嘅。咁最舒服嘅地方就係71啦，因為咧台灣嘅71咧係有台有凳嘅。咁又有冷氣喎，又有冇 WiFi 噶？唔確定。咁但係咧，總之我哋就成日見到啲年青人咧，就坐喺71嗰度咧，就撳電話啦。咁我哋就覺得，哇，佢哋好無所事事喎，人生好似無方向、無價值、冇內容咁樣喎。咁我哋就覺得好扎心啊，因為佢哋有啲唔喺71，我哋都喺公園有見過有啲年青人又係咁樣喺度 hea 啦咁樣。咁咧，然後咧，我哋認識咗一啲嘅年青人之後咧，佢哋其實都好怕醜嘅，同一般嘅年青人係一樣嘅，同香港年青人一樣，就係你問佢一句，佢先答你2個字咁樣嗰啲嘅。但係咧，當我哋離開咗之後，我哋交換咗 IG，即係一個社交媒體啦。佢哋咧就好主動咁，成日喺個 IG 度同你傾偈，我就話：老師，你幾時再嚟南莊啊？老師，你今日覺得點啊？好唔好啊？咁樣即係好，你就發現其實佢真係好多時間冇嘢做噶。係啦，佢哋咧其實好需要關愛喎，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搬落去啦。除咗即係當然呢啲年輕人需要好讓我哋扎心之外咧，當然亦都係因為嗰度嘅塞夏人咧真係好想翻譯聖經，我哋見到有翻譯開展嘅可能啦，咁所以我哋決定搬落去，咁啊搬落去苗栗南莊呢個地方。南莊呢個地方咧，大家應該係聽都未聽過嘅，係咪？呢個頭先講塞夏族嘅總人口啊，同埋基督徒人口就係左上角嗰粒紅色啦。得咁多基督徒啫，就係咁多啦。咁我哋就搬落去啦。咁咧，我哋去睇屋喎。因為咧嗰度真係一個鄉下地方嚟嘅。咁我哋台北嘅朋友聽到我哋話要搬去苗栗，佢都話嚇苗栗自成一國㗎喎，苗栗國嚟㗎喎，咁樣唔係苗栗縣喎咁樣。佢哋因為苗栗係交通非常之唔方便，又冇火車咁樣啦。跟住咧，大家即係其他省份嘅人咧，都會對苗栗避而遠之嘅，覺得佢哋係自成一國嘅。我哋咧由城市嘅地方搬到去鄉村嘅地方，成個南莊鄉即係一個大範圍，係連一間超級市場都冇㗎。最近嘅超級市場要揸車8個字去到隔離鄉嘅其中一個鎮先有。的確好多唔方便啦。間屋我哋睇呢間屋我哋冇租到，呢間係我哋第一間睇嘅屋，個情況就咁啦。但係其實大部分嗰度啲屋都係咁，因為嗰度又好潮濕啦，而且係一個老嘅區域啦，即係得啲老人家住喺嗰度，佢哋又唔會即係老人家好慳咁樣，覺得住得就算啦，唔使執啦咁樣噶嘛。咁所以咧，我哋睇咗好多屋咧，都係類似咁樣嘅。咁最後咧，呢間當然冇租到啦，我哋就租咗呢間。大家見唔見到左邊嗰幅圖？我哋嗰個地址係咩啊？中山路幾多號啊？71號。對啦，我哋就想呢個地方成為一個新嘅71，俾啲年輕人過嚟蒲。我哋就想咧，佢哋可以過嚟喺呢個空間裏面同我哋即係一齊分享基督嘅愛。我哋希望咧呢個地方咧可以成為將福音傳開嘅一個出口。呢間屋咧本身係一個店面嚟嘅，你見到佢係連住大馬路嘅，咁所以我哋入去住咧，其實裏面係乜都冇嘅，係空溜溜嘅，而且其實咧雖然個狀況比頭先嗰間屋好，但係其實都有好多嘢要執啊！你知道要變成住得人咧，即係要搞好多嘢啊！咁因為嗰度係鄉下嘛，要運啲材料入嚟咧，又要加運費啦，即係啲工人入嚟咧又要加交通費啦，咁所以好貴啊！我哋咧去睇家私啦，去唔同嘅鋪頭，譬如去啲櫥櫃鋪頭啊，去啲衛浴即係廁所嗰啲鋪頭啦，洗手間嗰啲。我哋同佢哋講我哋間屋咧大概咁大啦，喺苗栗啦，我哋想整啲乜嘢啦，買啲乜嘢家私啦咁樣。跟住咧嗰啲鋪頭嘅店主咧都不約而同問我哋一個問題，就話間屋你買咗啊？跟住我哋話唔係啊，租噶咋。跟住佢就話租嘅你仲抌錢落去整，應該叫個業主自己整啊嘛，咁樣啦，即係
台灣嘅店家係咁樣同我哋講。咁咧我哋就覺得係喎，我哋就開始諗啦，係喎，點解唔即係間屋係佢噶嘛，叫佢整，佢第時可以用翻噶嘛，係咪啊？跟住咧當時我哋就開始有啲猶豫啦。咁究竟我哋要唔要即係要擺幾多錢落去咧？我哋本來咧係計過咧預算要擺40萬台幣落去整嘅。咁咧但係當時咧就開始有啲猶豫啦，因為我哋都要聽當地人嘅智慧啊嘛，係咪？咁咧然後仲要咧當時仲發生咗一件事，就係甩碌先生咧就喺即係網上嘅新聞咧見到一單新聞，就話咧有個女孩子咧去大學就讀室內設計，咁佢畢業之後咧就租咗一間屋，咁佢就租咗5年，然後咧佢就用咗20萬台幣咧去裝修呢間屋，自己咧設計啦，整到好靚啦咁。點知咧佢整好晒之後咧住咗唔夠1年，個業主就同佢講話：我個孫女咧要喺外國翻嚟啊，我想收翻間屋啊，咁樣就叫佢搬走喎。咁咧其實佢哋簽咗約5年噶嘛，原則上應該唔得嘅。但係咧佢就話呢個房東咧係一個婆婆嚟嘅，佢就日日企喺我屋企門口我啊，咁樣搞到我好大壓力啊。咁於是呢個女孩子咧就上網咧同人分享呢件事，就尋求網民嘅建議啦。咁啲網民咧一律咧都係鬧呢個女仔，就話你租人哋間屋俾咁多錢整咗俾阿傻噶咁樣。咁咧，於是咧，我哋睇到呢個新聞之後，就更加覺得，死啦！我哋都係租人哋間屋喎，我哋都係預算揼幾廿萬落去整喎，我哋都係即係租咗5年喎，咁樣。咁咧，我哋就好掙扎啦，究竟我哋應唔應該去馬咧？咁樣。咁咧，後尾咧，我就諗通咗。我點樣諗通咧？我就換個角度，我從房東嘅角度諗，點解個房東唔俾錢裝修，叫我哋裝修咧？因為咧呢間鋪咧，即係呢個位咧本身可以做鋪頭嘅。咁如果佢係租俾人哋開鋪，咁可能佢開珍珠奶茶鋪，可能佢開飛髮鋪，可能佢開餐廳，唔知佢開咩噶嘛。咁梗係租嗰個人按照佢餐廳嘅需要自己裝修啦，咁好合理喎。咁所以我就諗咁所以房東其實都唔係特登想我哋錢嘅，唔係想特登要我哋幫佢裝修佢間屋嘅，佢其實都有佢嘅原因嘅。咁然後我就再諗啦，咁嚟開鋪嗰啲人都願意擺啲錢落嚟投資，佢可能即係抌咗啲錢落嚟裝修完，點解佢肯抌錢落嚟裝修？因為佢期望之後會有啲回報噶嘛，之後會有人去佢個餐廳咧，之後會有人幫襯佢啦，佢投資咗嘅錢係可以賺翻噶喎。咁我就諗啦，其實我哋何妨即係我哋都唔怕當呢個係一個投資，只不過我哋投資咗賺嘅唔係錢，賺嘅可能係靈魂，可能係福音傳開嘅機會，係咪啊？如果嗰啲店家佢為咗賺呢個眼前現實裏面嗰啲短暫嘅錢，佢都願意抌錢落去，我哋為咗永恆嘅現實，想賺更多人一齊參與呢個萬國萬民敬拜會，我哋點解唔願意抌錢落去呢？於是咧，我哋諗通咗啦，於是咧就開始裝修啦，咁係啦，咁呢度就開始拆嘢啦，大改裝啦，跟住就重新起嗰埲牆啦，整咗個窗啦，打通咗兩邊啦，開咗個門咁啦，係啦，好多工程啦，搞咗幾個月。如果大家想睇最新即係比較靚仔啲嘅相咧，可以今日下晝去我哋個分享會，咁會再有詳盡啲嘅分享。係啦，總結呢個我嘅經驗咧，就係好似呢個宣教士講啊，呢個宣教士叫 Jim Elliot 啊，佢講咗一句說話，佢話 He is no fool who gives what he cannot keep to gain what he cannot lose。一個人如果佢願意付出一啲佢根本都唔能夠保存嘅嘢，嚟賺取一啲佢永遠都唔會失去嘅嘢，呢個人絕對唔係傻，唔係蠢。我哋都唔係傻，唔係蠢，我哋係為天國嘅現實而擺上嘅人。宣教嘅性質咧，喺人眼睇嚟咧，世人一定會覺得好奇怪，好唔合常理，好蠢。但係咧，世世代代咧，有好多人一路咁樣踏上呢條路，加入宣教嘅行列，因為我哋都睇到天國嘅現實，我哋知道我哋所付出嘅係值得。講翻一開始我嗰個 camp， 我喺民族晚會嗰日，淨係着住香港服 T 恤牛仔褲，我係有少少後悔。我後悔，其實我明明有件民族衫，點解我唔帶去呢？一件衫啫，可以有幾重呢？有幾難 carry 呢？係咪？我當時有啲後悔，因為我一開始咧擺錯咗我個焦點喺帶住呢件衫去 camp 嘅嗰個旅途上面啊！
我諗帶過去呢個旅途咁辛苦，唔好帶啦，係咪啊？但係其實我唔應該擺個焦點喺呢度，我應該擺個焦點喺民族敬拜會嗰晚啊嘛，即係同其他人一齊着 show 下，你睇下我件衫幾靚咁樣一齊唱歌敬拜，好開心。我應該將我個焦點擺喺嗰度。弟兄姊妹，今日我哋都係，如果我哋繼續將我哋嘅焦點擺喺眼前嘅現實，短短幾十年嘅人生裏面，然後覺得宣教呢個使命好難啊，好重揼揼啊，我唔做啦。到咗民族敬拜會真正嚟臨嘅時候，你會唔會都後悔呢？但願我哋都做我哋唔後悔嘅抉擇，好唔好啊？我哋一齊祈禱啊！親愛主，多謝你，因為呢，你好愛我哋。你雖然係天上地下至高嘅神，但係你卻係甘願降世為人，親自呢嚟到去尋找我哋。主喺呢個世界上面，喺你嘅眼中仍然有好多需要等待你福音臨到嘅族群，有好多嘅人仍然未認識你，你嘅心裏面好焦急。主要幫助我哋，叫我哋同樣睇見你所睇見嘅嘢，叫我哋呢睇見天國嘅現實之後，我哋有勇氣，我哋願意踏上，我哋敢於付代價去跟隨你。求聖靈幫助我哋，讓我哋作決定嘅時候，我哋都係按照天國嘅現實嚟作決定。求你幫助我哋，當我哋喺參與宣教嘅呢個行列裏面嘅時候，無論我哋做嘅係咩崗位、咩角色，無論係前線、係後方，係以金錢、係以禱告、係以行動嚟支持嘅，主你都祝福我哋，你與我哋同工，你加俾我哋力量，你堅固我哋嘅信心，叫我哋常常被呢個天國嘅現實激勵，以致我哋能夠活喺你所喜悅嘅心意裏面，叫我哋活出一個我哋到最終唔會後悔嘅生命。求主賜福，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